我而家想做一個網站嘅記錄嘅，咁就用影片去做網站記錄啦。咁咧就係記錄翻我喺舊年啊，差唔多呢個時間啦，就有一個喺杭州嘅展覽啊，杭州嘅展覽，咁應該個名叫高禪嘅，高禪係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我就揾到自己個名啦，高禪咁樣啦。咁係一個咧同 AI 有關嘅展覽，但係藝術展覽嚟嘅。咁就係2025啦，喺杭州嘅。咁就原來係9月喎嚇，9月13至14號。咁咧就係啦，有77個 project 啦，咁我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咧就我入圍嗰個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都係我嘅，即係都係呢個嘅作品啦，就係、Nursing Home 啦嚇，就係、老人院嗰個嘅 video work 嚟嘅。咁你見到我個名喺呢度啦嚇。咁就純粹做翻個網頁記錄嘅啫。咁呢度咧，另外有個 PDF 可以睇到我嗰個 work 喺度嘅。咁咧就睇下先，係啦，呢度係啊，呢一度就已經見到啦。咁就係咯，nursing home 啦嚇。咁小弟嘅名啦。好啦，係咁多啦，就純粹係做翻個網頁嘅記錄啫。咁就俾自己做翻個係啦，做翻個記錄，即係咁多啦。多謝各位啊。順帶一提，即係我咧嘅作品咧都可以喺大陸嗰度展出到，但係咧我就試過大概係8、9次啦，就 submit 去咧香港一啲嘅藝術展覽啊，或者係 open call 咁樣啦，咁都唔成功喎。咁咧就我都幾有信心係應該大大小小都 submit 過香港嘅，但係都唔成功。咁當然可能佢哋覺得我唔夠好啦嚇。咁但係咧即係因為我就算而家喺英國咧，我大概 submit 2、3次啦，或者2次左右啦，就會咧有一個嘅 open call 咧，我係會入到圍嘅。咁小弟都喺呢方面有啲信心嘅。咁所以咧喺香港我試咗8、9個都唔得啦，咁我就有啲失望啦。我就又唔敢講話係某一啲特別嘅原因嘅。不過咧我就覺得喺大陸啊，反而可能咧就喺創作嘅自由同埋嗰個闊度上面咧就更加大咯。咁就係咯。咁我喺杭州呢一度都可以入到圍展覽嘅，咁反而喺香港就未入過咯。咁就作為一個香港人咧，就覺得有少少失望啦。不過